各位朋友，我身後呢個屋苑真係架勢啊！我喺香港返到嚟10分鐘㗎咋，冇老點你啊！見到呢個香港入口未啊？珍珠都冇咁真啊！10分鐘過關返到屋企驗樓驗證，仲要送埋兩地牌，你冇聽錯，兩地牌唔單只係行港珠澳大橋㗎，可以行深圳嗰邊啲關口㗎。入到嚟啦，啲現樓嘅小區呢，零舍唔同嘅，因為你所有嘢呢都係清清楚楚睇得到嘅。哇！呢個 view 真係好市正啊！海景、澳門景，加埋呢個7米長嘅大露台，住喺呢度真係零舍舒服啊！我哋睇下入邊啲裝修先。交標就唔低㗎啦，見到呢咁嘅地板牆面啊、中央空調啊，全部送晒俾你嘅。同埋呢個戶型呢係南北對流嘅，嗰邊仲有一個露台仔幫你封埋㗎啦。打開窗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，仲有山景嘅。咁入到嚟我哋呢邊動靜分區呢，呢一個呢長輩房呢，房出露台通風採光冇問題啊。呢一邊呢係我哋嘅客廁，客廁都夠晒大㗎啦。呢邊做書房又得，做公主房又得，冇問題，夠用。咁入到嚟主人房，主人房大套間嘅。最緊要嗰樣嘢，佢仲係有 view 俾你睇㗎。主人房望返出去都係呢一片海景同埋澳門景嘅。有興趣嘅朋友 call 我，帶你做低呢度。